我哋住西貢嘅咋，得2個名。西貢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Sophia，今年4歲，呢個我媽咪叫做嘢。佢係天生攣頭髮嘅南非混血兒咯，佢係哥哥啦。我個弟弟叫 Sophia， 我弟弟咧就係2歲，有噶，打我都成日都。媽媽，係啊，你而家睇到佢係比較知我咯。媽咪，我好中意同你一齊瞓嘅。係啊，佢開頭咧係嗰個宣傳，咁我冇諗過係戶外水上活動嚟嘅。我唔識游水，我有啲怕水。呢度識唔識游水㗎？唔識，着咗救生衣，仲驚我。我唔得㗎，覺得自己唔得。雖然咧做咗2個小朋友嘅媽媽之後，好多嘢而係會覺得驚嘅，怕水啦。我之前都浸親過，動物都係驚咯。即係我都唔想灌輸一個概念俾佢，個小動物係唔好嘅。但你狗想啲同你一齊玩㗎咋嘛？所以我就忍住咯。如果我見到嘅話，我盡量唔好喺佢哋面前表露。我開先，鞋藍色，我係新鞋嚟嘅，呢隻鞋又可以落水㗎。咁我哋一齊克服驚水，好唔好啊？玩得唔驚？決戰4月27。